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 Johnny 嘅頻道啦。嗱，今期咧 Johnny 帶大家去到我哋嘅中山城區石岐嘅位置啊。咁我哋呢個園林咧係宋式園林啦，係作為呢個三進院嘅會所嚟嘅。咁我所在於呢個樓盤咧係叫做奇江悅來啊。咁呢個樓盤咧佢嘅亮點係非常之多嘅。呢個樓盤佔地100畝啊，咁佢只有500戶啊，所以話佢嘅容積率係非常之低，係低於2.0嘅，而且佢嘅戶型產品咧實用率係非常之高啊，係超100%，高嘅咧去到120%㗎嚇，非常之恐怖啊！106方咧係可以做4房。仲有我哋嘅123方啦、148方啦，呢啲大戶型啦，都係做到非常之高嘅一個實用率嘅，而且園林嘅綠化咧係超38%咁多㗎嚇，所以嘅話咧非常之 OK 啊！我哋事不宜遲啊，即刻去到我哋示範單位去睇一睇。依家就係嚟到我哋嘅實體樓上面啦，呢個係示範單位，係123平方嘅南北通戶型啊。咁佢嘅實用率咧係超100%嘅嚇。咁我哋睇下呢套樓啦，123平方啊，即係1200幾尺啦。佢係做到雙陽台同埋5個房間、2個套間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廚房嘅位置啦，已經係做好晒俾你噶啦。呢邊咧就係一個生活陽台啦，咁餐廳位啦，坐翻6個人、8個人完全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嘅客廳咧係利用咗我哋另外一個房間打通咗去設計嘅。咁到時候買咗之後咧，可以模仿呢個設計啦。咁我哋嘅陽台係超大嘅嚇，有成2米幾闊嘅，超大一個陽台，做咗一個風玻璃嘅設計。咁我哋有一入嚟休息區去睇一睇。咁我哋嚟到休息區啦，呢邊係第一個套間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發覺佢嘅飄窗咧係冇嘅，係贈送咗俾你打咗佢嘅，所以話佢實用率咧係先至可以超100%啦。咁呢邊咧仲有一個衛生間嘅，對面呢邊咧就會有另外一個房間噶啦。呢邊嘅房間咧大致上都係有去到成130尺左右啦，12個平方左右、13個平方左右噶啦。咁呢個工位咧舒適度咧仲係有嘅。大致上都有60尺左右啦，6個平方左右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係將2個房間變為1個房間嘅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衣帽間啦。咁未來咧，如果係人多嘅話咧，可以做翻一個房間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套間噶啦。咁我哋先睇下我哋嘅衛生間啦，衛生間做得還唔錯嘅。咁我哋嘅休息區啦，其實佢嘅寬度咧還 OK 啊，我哋可以睇到啦，佢係3邊落床位嘅，做咗一個1.8米嘅一個大床，3邊落床位，非常之 OK 啊。咁其他我先唔講啦，我講一講呢個小區一個優勢啦。第一個咧，佢係有一個宋式嘅園林啦，個園林係分為3段式嘅，非常之靚啊。咁會所啊呢啲全部都係配齊俾你噶啦嚇。而且個位置非常之好啦，去邊度都方便，去華發商都啊、麗和啊、天虹啊、曼谷商場都係周邊噶啦，非常之便利。咁呢個小區咧，佢分為成12棟嘅，有500戶左右啦，別墅啊、高層住宅啊、呢啲咁啊大平層啊，全部都有。我哋一棟嘅話咧係01同埋02咧係123平方嘅，就係呢個戶型啦。咁然之後03咧就106平方嘅，106咧係可以做到4個房間嘅。咁2棟嘅話咧，依家貨量咧唔係話好多，咁賣嘅面積段咧係大平層啦，148平方嘅，實用率咧係超110%嘅嚇，非常之高嘅一個實用率啦。咁中意大平層嘅話咧係可以選擇2棟嘅。咁如果有中意我哋中山城區嘅樓盤嘅話咧，記得點翻個 like 啊！覺得 Johnny 拍得視頻 OK 嘅話咧，記得轉發俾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啊嚇！如果中意呢個樓盤嘅話咧，記得喺評論區度留言或者直接係call Johnny 都 OK 嘅，約到嚟現場去睇一睇。咁今期嘅視頻咧就拍到呢一度啦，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